呢封70歲老人寫俾全體老人嘅告誡信，睇哭咗無數嘅人。咁呢一封信係究竟咩回事呢？西安交通大學一位70歲嘅老教授喺佢女嘅屋企住咗一段時間之後，發表咗一番感慨。我覺得屋企有老人嘅都應該睇一睇，相信睇完之後一定會感觸良多。佢係咁樣講嘅：住喺個女屋企，睇到嗰啲細路仔富裕嘅生活，非常之羨慕。但同時佢亦都有個問題諗唔通，啲細路仔既然過得咁好啦，我哋老人家點解仲要節衣縮食接濟啲細路呢？佢哋啲化妝品成台都擺唔落，經常買隨意買，有啲甚至仲未開封，過咗期都唔知道，抌咗亦都一啲都唔心痛。佢哋嘅冰箱裏邊應有盡有，卻經常去飯店，唔論賺幾多錢，總係月月使光。而我哋嘅腦裏邊諗嘅，卻係能夠慳就慳，絕對唔會使多一分冤枉錢。我哋儲低大把嘅錢，然後靜雞雞咁樣補貼俾嗰啲兒孫。但係下一代用得上咩？佢哋真係能夠體諒我哋嘅辛苦同埋唔容易咩？呢個係存在代溝定係時代唔同咗呢？我哋完全可以享受一下自己嘅生活，喺有生之年食晒自己想食嘅嘢，行出家門去享受大自然，趁住腿腳都仲靈便，有計劃咁樣到全國各地去逛一逛。千祈唔好要等到佢哋嚟幫我哋養老，將自己嘅身體養翻好，唔好太慳。人活一輩子就咁樣幾十年，要善待自己。年輕嘅時候該奮鬥嘅奮鬥，而家要做嘅就係對自己好一啲。年輕人去 4S 店維修一次車嘅費用都係論萬計，而你連自己呢一台老機器都捨唔得維修下，咁邊度值得呢？換一種活法，想方設法活出我哋呢一輩子嘅精神氣，唔係嘅話，我哋就冇乜機會噶啦。聽完呢位老教授嘅觀點，我真心希望啲老人家能夠對自己更加好一啲。我哋嘅身體就係年輕人最大嘅心願，畢竟父母喺度，我哋尚有來處。